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前嗰排我喺網上呢就見到一個整蛋卷嘅食譜，咁呢就講到好容易整啊，喺屋企自己都可以整得到。咁所以呢，我就見到哇發晒光，因為我自己都好中意食蛋卷啦。咁我就掹埋我朋友一齊就試下整蛋卷啦。咁因為個網上面個食譜呢就係得原味加黑芝麻嘅，咁但係我哋呢都想試下其他嘅味道啦。咁所以我哋呢今次就試埋綠茶味同埋朱古力味。好啦，咁依家我哋睇下有啲咩材料先。可可粉呢就有5克，綠茶粉有3克，黑芝麻有10克，牛油100克，砂糖90克，雞蛋4隻，同埋低筋麵粉110克嘅。好啦，咁依家就講下做法先。首先我哋就要炒咗黑芝麻嘅，咁就要白鑊去炒個黑芝麻啦。依家隻鑊都夠熱噶啦，咁我哋依家就可以炒啲黑芝麻啦。咁點樣知道個黑芝麻已經炒好呢？就係你中間會聞到好香嘅芝麻味啦，咁同埋見到一啲芝麻呢開始跳下跳下呢，咁就 OK 噶啦。黑芝麻炒完之後呢，可以擺埋一邊先。咁依家我哋開始就整個蛋漿啦。咁我就用咗個電嘅打蛋器啦，咁其實大家喺屋企可以用翻一個手嘅打蛋器都得嘅，咁因為我想快啲嘅啫。咁當然啦，用打蛋器嘅唔好處呢，就係可能打得太快呢，咁中間就會出咗好多泡嘅。輕輕打勻之後呢，就可以落晒啲糖落去個蛋漿度啦。咁點樣為之打好咗呢？咁就係將啲糖呢完全打溶晒落去個蛋漿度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如果打到尾呢，發現個蛋漿真係好多泡呢，其實唔緊要嘅。咁我哋攞個篩呢去隔一隔啲泡呢，咁就可以噶啦。隔完啲泡呢，咁我哋就可以將其他嘅材料呢加入去個蛋漿度嘅。咁首先我就將牛油呢就溶咗先，咁就放落去個蛋漿入邊，將佢攪勻之後呢，就可以落低筋麵粉。初初落麵粉呢，攪嘅時候呢，就會發現有好多粒粒嘅，咁就用心少少啦，咁就撈多2撈呢，咁佢就會冇咗噶啦嗰啲粒粒。依家俾大家睇下撈完嗰個情況係點樣啦，咁個蛋漿都幾滑身嘅。咁因為我哋整3個味啦，咁我就將啲蛋漿呢就分咗3份嘅。黑芝麻呢就首先落咗去第一份嗰度先啦，咁啊留翻少少，因為我第2個綠茶味呢，我都會落少少黑芝麻落去嘅。蛋漿準備好之後呢，我哋可以開始煎蛋卷㗎啦。咁要注意嘅呢，就係落蛋漿嘅時候，隻鑊必須要係凍鑊嘅，因為如果熱鑊嘅話呢，蛋漿一落去呢，就已經會熟晒，咁變咗我哋就會好難推開嗰個蛋漿。咁我哋掃蛋漿嘅時候一定要掃到好薄好薄啦，咁就可以方便之後去捲啦，咁同埋食起上嚟呢，個蛋卷都會鬆脆好多嘅。咁點解我會用電磁爐而唔用明火去整呢？咁就係因為我哋試過呢個明火呢，最細火呢，咁都會好集中喺中間啦。咁但係如果用電磁爐呢，佢嗰個熱力分佈呢就比較平均啲，咁整起嚟呢會容易啲嘅。咁我哋較個火力呢都一定要較到最細，因為嗰個蛋漿好薄啦。咁如果你較得太快呢，太大嘅話呢，佢就會快熟而且快燶嘅。咁我哋煎蛋漿嘅時候點樣去睇佢 O 唔 OK 呢？就係睇下佢個邊位呢開始就會變金黃色啦，咁同埋佢嗰個範圍呢會開始縮細咗少少，咁同埋個底呢會開始離咗隻鑊㗎，咁可以好容易一塊個反。將兩邊都煎到金黃色嘅時候呢，我哋就將呢一個蛋皮呢就可以攞出嚟做捲呢個動作㗎啦。
咁我準備咗個麵粉棍去捲啦。咁其實捲嘅時候呢個動作都要好快嘅，因為如果你慢嘅話呢，咁嗰啲蛋皮呢就好容易變脆呢，就即刻硬咗，你就再捲唔到噶啦。咁所以呢，你就要好快手，同埋呢要小心，因為好熱嘅。咁我哋初整嘅時候都唔係好控制到嗰個時間啊，所以變咗你見到嗰個蛋卷個邊呢都有少少微燶咗。咁但係我哋整多幾次之後呢，其實後邊綠茶味啊同埋朱古力味呢都已經係捲得好好，同埋嗰個皮呢就唔會話煎到好燶嘅。咁當你整完第一條嘅時候呢，記得個鑊呢一定要係凍嘅時候去落蛋漿噶嘛，所以呢，每整完一條蛋卷呢，都一定要將嗰隻鑊去降溫先。咁我哋呢就用到水沖個鑊底啦，咁令佢就即刻就降咗溫，咁就可以馬上整第二條噶啦。咁我哋整完個原味之後呢，我哋就開始整綠茶味嘅。咁綠茶我哋都加咗黑芝麻啦。咁你見到嗰個蛋漿嘅範圍呢，我哋已經開始呢熟手，咁所以呢，就已經可以整到好薄，咁同埋個面積就會大咗好多咯。咁變咗嗰個蛋卷呢，捲出嚟呢就會大條啲啦。咁同埋呢，食起上嚟呢就會更加鬆脆啲嘅。嚟到最後朱古力味啦，咁大家都見到嗰個蛋漿已經係掃到好薄，咁我哋呢捲出嚟呢都可以做到一個好長嘅一個蛋卷咯。咁其實到最後我哋試食啦，咁其實覺得呢啲蛋卷味呢就好似街邊食嗰啲雞蛋仔好脆口嗰個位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比起一般嘅蛋卷嚟講，咁一定唔會話有出邊買嗰啲咁鬆脆嘅，即係唔會話一食落口即刻全部散開晒啦。咁但係呢，如果你話自己屋企又有時間嘅，咁其實都可以試一試嘅。咁因為都幾好玩嘅。到最後又係俾大家睇下我哋嘅成品啦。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